港姐冠軍陳曉華呢鋪輸得真係慘啊！佢輸咩呢？嗱，話說呢，就由呢個佘詩曼、黃宗澤、李施華等主演嘅 TVB 台慶劇啊《新聞女王2》呢，喺近日就播出咗一集，就受到高度關注喎。因為呢個劇情呢，就係講飾演網紅嘅 Paula 廖慧儀呢，喺呢個富豪遊艇 party 期間呢，離奇墮海身亡。咁成件事嘅關鍵人物，除咗係做富商嘅小劉生何啟南、SNK 嘅總監 Kingston 黃宗澤之外呢，就仲有成班 Paula 廖慧儀嘅好朋友。嗱，當中呢，就包括有呢個梁允茹啦、邢慧敏啦、郭佩文，仲有呢個潘明璇同埋東張女神鄧海文等飾演嘅性感網紅個個泳裝上陣，非常之有睇頭。但係相比之下，有份上船做主角嘅唐子瑤嘅陳曉華呢，就反而呢，就係用一件頭密實泳衣密實上陣咯。雖然大晒長腿，但係同上面講嗰班全部都有超勁呢個事業線嘅網紅相比呢，咁咪明顯失色好多啦。喂，喺戲入邊連令到一心等睇好戲嘅 Kingston 黃宗澤都忍唔住話：喂，我俾3套泳衣你揀，你揀件最多布嘅。咁呢個對白呢都相當好笑嘅。咁對於今次以密實一件頭嘅水著示人輸蝕晒嘅陳曉華呢，就話啦：其實呢段3揀1泳衣嘅劇情呢，主要都係想突出我飾演嘅唐子瑤係一個好保守嘅人，就算佢之前話過自己冇底線可以走光，其實佢都係只係講下嘅啫。而且講完之後自己都窒窒地佢就係因為有底線所以先至揀呢件咁密實嘅一件頭泳衣㗎。因為劇情需要咁陳曉華喺今次呢個船河 P 呢場戲裏邊呢，輸蝕晒呢，俾人忽視咗呢都冇辦法啦。因為事關今次同佢同船嘅6位船 P 網紅除咗都係大家一齊都係港姐出身之外呢，佢哋呢向來都係以身材出眾見稱嘅。咁喺呢方面呢，陳曉華就真係冇得鬥啦。咁例如邢慧敏啦、郭佩文鄧海文佢哋呢，亦都將先後呢係喺社交平台呢大晒呢場戲佢哋嘅靚泳裝相。咁但係咁多個之中呢，最奇峰突出嘅呢，無疑呢就係東張女神鄧海文啦。哇！佢嗰件白色泳衣着咗出嚟呢，嗰條事業線真係可以話深不見底連出名有最強 body 嘅郭佩文都唔夠佢揮。咁無可否認呢，最強 body 郭佩文呢喺呢場戲入邊呢，嗰個泳衣嗰個款式呢就比較保守，就呢冇辦法突出到佢奇峰突出嘅身材。咁調翻轉呢，今次鄧海文呢就真係呢搶晒鏡啦，佢嗰條深深事業線呢真係睇到你頭都暈埋噶。咁鄧海文亦都有話，因為呢次呢係佢除咗做東張之外呢，今次呢套劇呢《新聞女王2》呢係佢嘅處女劇集咁話，咁相當之有紀念性嘅。咁佢亦都搏到盡，咁搏到咁盡嘅情況之下，俾佢贏翻一次都非常之值得啦。你哋話係咪？